眼線後邊1/3嘅地方咁就 OK 嘅啦。咦，咁我今日應該都做啱咗喎。係啦，好靚啊你。OK。嗱咁跟住咧呢埋眼啦，我哋就做上眼線，就要成條畫晒咯喎。但係眼尾嗰度咧可以做粗啲。咁有少少好似拉長對眼嘅感覺咧，會唔會咧？錯啦，同埋性感呢個眼咧會精神啲㗎。好啦，咁畫完之後咧，我哋記住咧要將咧眼尾呢一個 V 位咧黐翻埋一齊，係拉出少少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step one。嗱，我見到 Beyond 呢支 eyeliner 咧真係好好嘅喎，嗱，好容易 blend in 啦。咁同埋咧喺個 tip 嗰邊咧就有個 application 咧可以幫你 blend in 兩個角位嘅 eyeliner 㗎。聽講你今日咧搭車嚟嗰陣已經喺車度咧都可以做到呢一個步驟。冇錯啊，其實係頭先等緊車位嘅時候咧，我都做到㗎。好啦，嗱咁首先就係做呢個 pencil 嘅，咁跟住咧我哋咧着翻鬆佢少少啦，跟住就可以上咧呢一個 eyeshadow。咁呢個就係 Milky 咧一個好閃亮嘅眼影，咁佢嘅好處就係咧好閃同埋好出色嘅。咁首先咧我就梗係用咗我嘅主色先啦，今日咧我就想用紫色嘅襯翻 Milky 下嘅。係啦，Milky 嘅顏色啊嚇。其實紫色咧都幾繁雜嘅，即係有啲人咧可能驚紫色，會唔會唔係咁容易襯咧？不過可以話俾你知，無論你着任何顏色嘅衫咧，其實紫色都可以 blend 得好靚。係啊，同埋就算唔同嘅膚色用佢都好靚嘅。係啦。嗱，咁我首先咧就擺呢個色咧喺 Vivian 嘅上眼蓋近住鼻哥嘅位置。嗱，你睇到啲顏色咧，一擺落去就好似好上色喎！我見到 Beyond 呢個 eyeshadow。係啊，同埋好多時咧，如果一啲 eyeshadow 嗰陣你唔好咧，將嗰種色同埋好易跌落嚟㗎嘛。咁呢個你睇到好似一個 cream。好滑啊！見到。係啦，好靚。咁咧眼尾嗰個位咧就唔使做嘅，點解咧？我哋要襯另外一個色。咁因為呢一個眼影咧裏邊咧係有幾個唔同嘅深淺度嘅，咁所以做個立體感就好靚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做一個咧銀灰色擺喺眼尾嘅。咁所以 smoky 得嚟咧，佢唔會太濃，啱啱好。咁記住咧，做任何眼影都係最緊要打翻鬆佢，唔好咧好實咁樣。唔好一嚿一嚿咁樣。係啦。咁同埋深色盡量擺喺眼尾。好，我哋睇下，嗱，非常之自然嘅。哇！一個好 natural 嘅 smoky look 啊嚇。嗱，跟住咧到最深嘅呢一個咧眼灰色啦。咁呢個咧再少啲，淨係眼尾尖端呢一度擺少少。嗱，咁好似差唔多完成喎。好快啫喎！最後短短幾分鐘㗎嚇。嗱，最後呢樣嘢好緊要嘅，就係咧成個人咧要靚到識發光咁樣咧。嗱，咁咧其實我就話呢個眼影組合咧有幾個顏色㗎嘛。咁咧其實咧，譬如喺啡色呢個組合入邊咧，裏邊有個銀白色。嗱，呢個銀白色咧做 highlight 就好靚啦。我哋咧只要擺喺鼻梁加，哇！即刻個鼻高咗好多。睇下先。哇！係啦，嗱，仲有眉骨。呢啲嘢真係叫做 instant lip 啦嚇，好簡單。顴骨嘅頂，咁今年就係好興呢啲咧，成塊面咧好興厚，好似識發光咁嘅效果。成塊面好似即時提升咗添啊！我覺得。要平時咧好好留意自己嘅皮膚啦，咁化妝咧亦都可以咧增加你呢個咧透明感。咁咧我哋亦都喺一啲鎖骨嗰度咧落少少，哇！咁就成個人咧靚到好似識發光。哇！你睇下先睇乜嘢？唔該晒。好靚。